2008亞洲小姐競選，香港賽區13位佳麗首次正式以泳裝會見傳媒。我哋先睇睇1至7號嘅佳麗，講下自己着咗泳衣之後嘅優點同缺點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號姚佳文。我最中意個身體部位應該係 collarbone， 因為我覺得唔係每個女仔都有㗎，咁我覺得幾 sexy 啦，又唔係好暴露，嗰啲 sexy 係好健康㗎，所以我中意。咁如果我唔中意，我就覺得自己有啲肥唔夠 firm 咯，所以呢段時間我哋要做多啲運動先好㗎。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2號譚麗絲。咁我興趣係跳降落傘啦、玩流啦，同埋潛水。咁同埋當然跳舞啦。咁我覺得我着泳衣最好嗰一方面嘅係我個 top 咯。最唔滿意啊？我覺得冇乜唔滿意啊，因為我覺得我係一個唔係話太瘦，但係一個健康個 look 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3號嘅朱樂心 Ashley， 我今年24歲，咁我平時中意旅行啦，同埋攝影。咁我今日着呢個泳衣呢，我最滿意嘅係自己個鼻，因為夠高夠直，使我嘅五官更加有立體感。我唔滿意可能係我個頸啦，因為呢我頸呢覺得瘦咗啲，如果可以增肥少少就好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4號李佳琳。我最滿意嘅呢係我嘅鎖骨呢個位置啦，然後我覺得呢個位置我係最靚嘅。咁然後最唔滿意嘅呢，就係我覺得成個身都太瘦咗少少咯。然後如果可以肥翻啲嘅話，應該更加好睇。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5號周婉婷 Crystal。咁我嘅興趣呢，就係跳舞啦、彈琴啦、戲劇啦等等嘅。咁自己呢，着泳裝呢，最滿意嘅地方就係呢身材夠均勻啦、平均啦。咁而最唔滿意嘅地方呢，就可能身材方面就矮咗少少啦。係，多謝。Hello， 我係6號陶敬之 Francis。着泳裝嘅時候最滿意嘅地方可能係我對腳啦，夠瘦夠長啦。最唔滿意我諗我會揀條腰啦，因為都多咗少少肉咁啦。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7號嘅顏子飛，今年22歲。咁今日做泳裝啦，我最滿意我身體部分呢，可能我覺得係鎖骨啦。咁呢個位好多女仔都好靚嘅，咁可以突出上半身嘅呢個 focus 啦。最唔滿意嘅地方，我諗可能係 pat 位同埋腿部啦，因為可能仲要加強個 gym 去 keep fit 嘅。